係咁算佢條命啦。勁過打小人，勁過打小人。係咯，所以 Hello，咁啊，好多人咧都會成日問我哋啊，其實命咧會唔會越算越薄嘅？所以我哋今日就想探討一下呢個話題啦。我唔係好明咩叫越算越薄嘅，可唔可以我哋定解釋下？義一下先啦，即係我估大家嘅諗法咯。可能我會唔會算咗一次就可能短一年命，即係冇咗福分咁樣，或者可能就少咗一啲福氣咁樣。OK，我自己覺得啦，我用西式角度去講啦，有啲行星可能係代表你係啲事可能阻滯唔係咁順嘅，但係其實嗰個唔係咁順，嗰個所謂嘅阻滯，只不過係你可能呢一年裏邊某幾個月嘅一個小難關，過咗之後咧你就會成功㗎咯喎。咁但係你無限將阻滯呢兩個字放大，會容易令到你可能就係認住啦，覺得唉死啦，我死緊啦，一定好差啦咁。如果你自己本身諗嘢比較悲觀嘅一個人咧，咁就倒不如話你條命會越算，令到你自己諗嘢越狹窄好過啦。即係如果我哋中式，你話如果條命會越算越薄，咁你舉啲例啦，可能好多政要、好多明星，你幫佢哋個命冇俾好多算命師算過咩？我假設舉個為例先，侵侵係周杰倫，乜都好，其實大把人用過佢哋個出生日期去作一個算命啦。So far，你見佢哋係咪真係個個會有問題先？咁如果真係越算越薄嘅時候，我哋人都係一啲有感情嘅生物嚟㗎嘛，即係梗會有啲人會我唔係好中意某一個人，咁唔通我就係咁直接用佢個條命？係咁算，係咁算，佢就會越嚟越薄咩？咁如果係呢個方法係 work 嘅話，我諗大把算命師都會攞一啲去叫做去對一啲冇咁好感嘅人係咁算佢條命啦。勁過打小人，係咯，所以其實呢件事喺我角度啦，我即係唔可以話我一個人可以代表晒成個玄學界。咁如果係呢個方法係 work 嘅，咁個個都會用啦。咁所以喺我角度就唔係好成立呢件事咁樣咯。